地鐵站上蓋，永東巴士站落車，對面就係金鷹半山花園啦。我收到風啊，佢哋咧有一個新嘅樣板間，做到好似咧4.0咁啊！我今日一定要去睇下，睇完問下老公買唔買先。行啦行啦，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已經影咗好多次半山花園，點解咧？因為我真係好鬼中意呢一度，同埋咧我之前咧都係住喺呢度對面嘅公寓。行啦，我哋睇樓啦。哇，好好風喎！入到呢度咧就125方感覺嗰個客廳好似比較細啊，嗬。如果咁樣咧，冇得同4.0比，真係要睇下佢個樣板間先。哇，好期待啊！唔知個樣板間點嘅樣嘅咧？哇，呢邊已經顯示晒所有精裝嘅材料咯喎。一個咧就係簡約嘅，一個就係輕車嘅。嗱，呢度所見即所得，即係所有嘅實體牆，我哋全部拆晒嘅。OK。我最中意呢啲全部拆晒㗎。嗰陣時我睇樓都係拆晒佢㗎。好大個廳啊，同頭先個感覺差好遠啊！好4.0嘅感覺啊！呢個咁樣設計好好啊，鞋櫃夠晒多啊，我中意啊！你睇，成個中島都係動石岩板啊，好靚啊！呢個岩板我未見過咁靚㗎。過嚟睇下，我哋下低仲有好多櫃啊，包埋㗎呢啲。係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，好正啊！真係幾錢啊？呢度門唔少錢㗎。喂，講緊係4度呢度門喎，哇，好抌本啊！你呢個裝修可以擺到6個位嘅長台，你信唔信啊？我本來唔信㗎，而家見到先信。由呢一個位置開始，一直都係櫃。哇，我行快啲先得。嗱，封埋個陽台俾你哋㗎啦。然後咧，呢一個位置就可以擺埋洗衣機，呢啲都係櫃嚟㗎。好，過嚟呢邊。呢邊咧，嗱，漏咗個腳喺度啊，佢就係放佢嗰個掃地機器人㗎，係咪好細心咧？哦，個廁所整到好靚咯！啊，我最中意呢啲無邊㗎，呢啲唔怕污糟啊！哇，嗱，呢啲都俾埋你咯，我做一個呢啲唔平㗎，同埋佢呢一個鏡櫃咁大咧，又係放收納空間啊！你睇下。呢個 area 咧，日頭咧就可以做茶室，夜晚黑咧你就將佢啲 cushion 推埋一齊咧，就可以喺度瞓覺豬啦。係咪好實用咧？呢個房閂埋門之後，裏邊仲有個櫃嘅。喂，呢度仲有個洗手間啊！哎呀，我中意嘅極簡門啊！佢個設計師好叻啊，俾個讚俾佢，平啲俾我啊！一入嚟見到呢個中島台，呢個中島台都好長喎，起碼都有2米幾啊！抽油煙機、煮食爐同埋消毒碗櫃都係華帝㗎，3件套都送晒俾你，仲有咁靚嘅櫥櫃，仲係咁多嘅櫥櫃啊！哦，而家真係捲到不得了啦！呢個廳有咁闊喎，一啲都唔似3.0嘅產品啊！佢仲有3間房添啊！我真係諗唔到間間房都有返咁上下啊！呢邊係泳池 view。